好啦，咁啊，之前講過呢一個變數啦，係啦，譬如話 x 等於8咁啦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出一出佢個 x 先啦，佢應該會顯示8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咧之前亦都講過啦，佢係可以去運算嘅。譬如咧 x 咧，我哋而家改變個 x 啦，譬如我哋改變個 x 係變咗9啦，係啦，咁佢就會變咗9啦。係咪？因為呢一度佢係將個9一代入去個 x 嗰度嘛，係啦。嗱，大家可能會問啦，點解呢一度寫 var 呢度唔寫嘅咧？咁係啦，咩意思咧？咁其實咧，佢就係話俾佢聽，我而家喺呢度咧就創造一個變數叫做 x 咁嘅意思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咧就已經創造咗出嚟咧，咁咧你就唔需要重複噶啦，係啦。不過咧，其實咧。因為呢個JavaScript 咧，佢咧就你可以當佢係冇咁嚴謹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就咁咧，其實都得嘅喎。你咁樣咧，佢都可以顯示到個8俾你嘅，係啦，都得嘅，係啦，你唔寫都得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有啲情況咧就一定要寫嘅，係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有啲咧就係所謂公用嘅變數，有啲咧就會係所謂私用嘅變數，係啦。呢一個就之後再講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暫時咧最好都係要寫翻，都係要寫呢個 var 啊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講翻先啦，呢個 x 咧，其實咧我哋之前亦都講過，佢右面咧都可以有變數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咩啊？可以 x 加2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 x 我哋本身 set 咗做8啦，係咪？嗱，其實我哋可以咁樣嘅，我哋整多個話咧喺度。x 本身 set 咗做8，咁所以佢一開始咧佢顯示8啦，係咪？跟住咧佢 x 咧就等於咩咧？等於 x 加2喎，係啦，係啦。點樣 x 等於 x 加2咧？嗱，記住喎，呢個唔係數學嘅算式嚟嘅喎，係咪？所以你唔好發覺x 等於 x 加2，好似講唔通喎咁樣。係啦，咁咧就唔係咁樣嘅。我哋咧係記唔記得？我哋係將右面嘅計咗先，跟住咧掉入去左邊呢個名嗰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右邊呢一個 x 係咩 ？x 係8嚟噶嘛？咁所以呢個係代表緊8加2，就變咗10，再掉入呢個 x 度。所以而家個 x 係10嚟噶嘛？所以我哋而家再讀咧就會係10噶啦。嗱，所以變咗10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啦，加減乘除嗰啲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講啲特別啲嘅嘢。我哋咧可以係咁樣嘅喎 ，x 加加係啦，咩意思咧？咁譬如呢度改做7啦，11啦咁樣，係啦。咁 x 加加咧，其實佢嘅意思咧就等同於咧 x 等於 x 加1咁解，係啦。即係話佢將自己加1嘅意思，係啦。只不過咧呢一個係一個縮寫啦，你當佢係啦，縮寫咗。咁所以咧一開始我哋咧個 x 係11嚟嘅，係咪？咁跟住咧我哋將佢加住1啦，所以咧佢應該會變咗12啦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就係咁啦。嗱，咁咧減都得嘅喎，係啦。咁即係話咩啊？即係話將自己減1啦。咁所以咧我哋一開始咧會變咗10啦，11啦，跟住咧就會減咗1咧，佢變咗10啦，係咪？嗱，係啦，嗱，仲有啦。咁跟住，譬如我哋話，我哋唔係想將佢自己加1，我哋想將佢加2，咁啊點咧？咁啊當然啦，我哋可以寫咗 x 等於 x 加2啦，係咪？都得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哋咧亦都有縮寫嘅喎。係啦，點樣縮寫咧？呢一個咧其實等同於咧 x 加等於2嘅，係啦。呢兩句咧係一樣嘅。呢個 x 加等於2其實咧即係話將自己加2嘅意思，係啦，所以又係一個縮寫啦。咁咧，我哋又試下咯。呢個11俾我本身，咁將自己加2就變咗13啦，係咪？嗱，11變咗13，係啦。咁咧當然減都得啦。咁即係話一開始係11，跟住減2變咗9啦，咁樣樣啦。
係啦。嗱，其實乘都得嘅喎，係啦。咁呢個咩意思咧？考下大家啦。咁好明顯啦，其實就係將自己乘以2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係11，跟住自己乘以2咪22咯，係啦。嗱，咁除都得嘅喎，係咪？不過我哋俾個除得盡嘅啦，譬如42啦，係啦。咁42除以2，咁咪變咗21咯，係啦，係啦，42、21，係啦。嗱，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啦，講多啲即係縮寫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咧都仲有係縮寫呢啲嘢咧，就都仲有嘅，不過就唔好講太多住啦。咁啊，今次再講下咧其他嘢啦。咁我哋今次又用翻 document.way 先啦，係啦，用翻呢一種寫法啦，係啦，順便就幫大家重溫下啦。係啦，譬如問啦，呢一個意思係咩意思啊？咁樣，因為呢度有引號噶嘛，即係話將裡面當做字咁樣顯示出嚟，係啦，佢就咁顯示出嚟，咪1、2、3咯，係啦，啊，1逗號2逗號3啦，係。嗱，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有個問題啦。如果我哋想佢由1至100嘅所有整數顯示晒出嚟，咁我哋咪要1、2、3、4、5咁樣一直打落去，打到99、100咁樣，哇！咁咪有排打，咁樣冇咁笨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哋用得電腦，梗係想佢醒啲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嗱，咁咧又講一講啦。呢個亦都係咧程式語言咧，又咧係一個必備嘅另一個功能啦，就係 loop 啦，即係循環啦，係啦。咁循環咧主要有2種嘅，一種就係 for 啦，另一種咧就係呢個 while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次講 for 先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形式咧，佢嘅格式咧，同之前講 if 咧，嗱，大家記唔記得之前講 if 係咁樣噶嘛？係咪？咁我哋 for 咧，其實佢都係咁噶喎。都係一個圓括號啦，一個大括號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其實大括號裏面咧，我哋都係咧講緊咧係擺我哋要執行嘅嘢嘅。咁我哋咧，譬如我將呢一個嘢塞入去先啦，係啦，當我塞入去先啦。嗱，咁但係呢一度咧，我哋咧之前 if 咧，我哋係擺個條件落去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 for 咧都係擺條件，但係咧我哋咧其實咧有3嚿嘢嘅，我哋有3個位置可以擺，我哋用分號將佢隔開，係啦，係啦。咁3嚿乜嘢嚟嘅咧？咁其實我哋先講中間啦，中間其實就係個判斷條件，當佢成立嘅話咧就會執行嘅，係啦。咁即係話咩咧？譬如我哋俾個我哋 file 到先啦，file 嘅話咧，咁係會冇嘢睇噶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條件唔成立啊嘛，咁佢梗係冇嘢睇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但係我哋 true 咧，係啦 ，true 咧就咪住先，係啦，我哋嚟一個錯誤嘅示範先，係啦，嗱，我哋 true 啦，係咪？跟住我哋試下啦喎，試下 F5 啦，係啦，你會發覺佢喺度轉下咁樣，佢唔顯示嘢出嚟嘅，咁佢 true 喎，點解唔顯示啊？咁係啦，咁咧。點解會咁咧？因為我哋就係呢個 for 嘅功能咧，佢就係一直循環，係啦。佢嘅條件成立啊，咁佢咪一直循環咯，係咪？佢 true 啊嘛，咁佢就顯示呢一句嘢，咁佢再 true 啊嘛，佢咪繼續顯示咯，係啦。啊，點解呢啲冇嘢睇咧？因為佢一直溫緊啊，佢未完啊嘛，所以佢唔會停噶，係咪先？所以佢唔停啦，係啦。嗱，頭先話俾你聽咧，冇回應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不斷喺度溫緊嘛，咪冇回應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頭先想打嘅咧就係呢個 break 啦，係啦。呢個咩意思咧？呢個意思咧就係咧，我哋中斷佢，係啦，我哋中斷成個課啊，係啦。即係一開始佢 true 嘅，咁佢會執行一次呢一行嘢啦，跟住我哋咧就 break 咗佢，咁即係話咧成個冇咗噶啦，係啦。即係你當成個課喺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總之佢 break 嘅時候咧。咁成個課咧就完咗噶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唔會再執行第2次噶啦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試下個反應咯，係啦，亦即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嗱，咁呢就淨係執行咧，執行咗1次啦，係啦，嗱，
咁我哋咧要循環啊嘛，係咪？我哋講翻頭先啦，我哋話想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去到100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嗱，咁我哋發覺咧，我哋頭先咪話呢度前後有2嚿嘢嘅，用嚟做乜嘅咧？咁呢前後2嚿嘢咧就係、前面咧就係、我哋喺呢一寨裏面咧，我哋俾佢我哋唔理呢一寨嘅先，我哋先去喺個開頭嗰度，係啦，開頭嗰度即係一開始啊，就俾啲指示佢先，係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咧一個結尾嘅指示，係啦，即係話頭同尾嘅指示啦，係啦。咁頭同尾嘅指示，我哋要俾咩咧？咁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我哋點解咧？我哋要控制咧，我哋而家要顯示100個數字嘛，係咪？所以即係話我哋要咩啊？我哋要佢執行100次，係咪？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縮少啲先啦，我哋數10次先啦。